搞掂，一啖唔剩得啦，冇可能嘅事啦，老細啃鳩死啦！又係咁樣，兩啖我跌實咯你嘛，我兩啖我都俾死咗，我一啖我唔得。心情如何啊？屎啦，緊張啊，緊唔知點吞咗呢個都幾真係。不如問下 Alex 先啦，要揾白我。Alex 心情如何啊？你細嗰實白。係。我放棄喎。我兩啖我可以，一啖我唔得，講老實。嗰邊啲咧。其實呢個食咗啲嗰種都有幾多技巧。技巧嘅，有技巧嘅，即係教啲用嘅。哦。誒，做撚法。整下姿勢先。嚇？俾個姿勢先。我嘔㗎啦，應該係我睇得到啦。哇！犀利啊！我好撚攰啊！好撚攰啊！我仲夠死，你個永係你冇整佢笑。好嚟，唔好笑，我仲夠。哇！我識好到你啊！到咩？我嚟。喂個閪！好撚大嚿啊！我都會，哇！好緊張啊咁咯。你再唔食仲大嚿落去咁？誒。白㗎。誒。叫啊真係。我咕窿。好勁啊真係。話用手嚟啲嘛。咁食真係個人真係瘦。好撚緊張啊個樣仔。你有冇人睇住我先？大撚把。屈手指咩？以為啦真係。快啲買嘢冇？哇！你仲咬緊啊我真係放高力我都。你講乜啊？壓力好撚夠啊！咬唔到就冇位啊嘛。对，你输嘞，你输啊，对了吗？干啊！输！哇，我来得输。好悶啊！你再咬啊，好多嘅，咬吞。好撚加人吞喎，你因為冇味喎，你媽閪。唔瞓咗我咁啊，激鳩住。難死啫。咁緊啊！冇位啊！特別，你見啲 Lori 哥唔知食咗嚿嗰啲陣啦，咗。喲，見到係我對。Alex 哥，心情如何？呢個方法算 OK 啦。OK。阿多，你對下先啊。我燒啖煙先啊！好緊張啊！好緊張。好撚爆啊！打到咖喱麥間你都哎呦！都點先啊？都咖喱麥間你咯，好啦。我有信心我贏硬啦！打俾我估到嗰啲做乜？我口唔夠你大啫，媽閪！後邊嗰個撚間西鳩嚟啊！哇！有埋哦喲！有埋。我都收表明啦。有冇表明？係咪？唔係啊，好撚緣分㗎嘛。哇！哇！你好似去到邊食嘢啊？去到邊飲咖啡係咪？飲茶好㗎係咪？倒奶真係好。都有食到有西鳩嚟。哇！咁我撚西邊啲可以搞靚。
講咁多，經典啊！經典啊！咁你又賺咗一嚿啊，我衰咗一嚿，紅緊佢啦咁啊！好飽啊！嗱，你有咩感受啊？我係口大啲，我學含實多啲。應該吸咗咗，你點知啊？好，攞出嚟，幾好味嘅。burger，嗰個咩？嗰啲汁咩流嘛？打波肉嗰啲啊！接受冇 Alex 話冇打波。 burger 認輸。你知？你攞邊隻夠啊？我 size that matter 嘛係。半答。我兩邊我得。懶。你得懶。一媽一半啊！我一半。我撚咩咗咯？呢度我撚半嗰度。真係。我喺佢哋好似好大嚿咁嘛，一縮水嘅話。錄影嘅嗰個感覺如何啊？係咪好開心咧？好刺激嘅。我記得咯。你唔係過面問 I can do it， 信咗大嚿啲嘢。咩打鞋啦 Hero 啦，我啲到加爆啊！好搞笑啊！咁樣我試過幫朋友做嗰個時候啊，食咖喱。